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唐面最極。今日我就玩個計時跑河，定唔知跑唔知乜嘢，就係個朋友推介嘅遊戲。OK，接下來嘅就字幕啦，我懶得講嘢啦。前幾集我都係醒字幕嘅，我今日有啲想講嘅，所以先錄音嘅。而家交返畀字幕。